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華強北星仔，今日嚟到華強時尚數字中心，睇下有咩新嘅黑科技，就喺呢個8號門入去，跟住再直行。到呢度呢，跟住再右轉，就可以見到我哋嘅金禧科技同金城科技啦。我哋嚟睇下呢一款最新出嘅華強北 AR 眼鏡。嗱，攞上手呢係非常輕嘅，但係個眼睛度嘅話，就好似戴咗個黑超咁樣。跟住佢中間嘅呢個位置呢，呢個滑輪呢，係可以調節你嘅眼睛嘅嗰個近視度數嘅。佢係可以0到600度去調節嘅，如果有近視嘅朋友嘅話，都可以用嘅。好，我哋試下先。哇！戴咗上去之後呢，就好似去咗電影院咁樣。我哋放個片俾大家試下睇下先。戴完眼鏡上去之後，哇！仲可以睇電視直播啊！佢仲有4K 嘅輸出畫面，睇足球啊、籃球啊，咩賽事都得嘅，就嗰啲3色台都可以睇到。哇！真係好似就喺現場度踢波咁樣，太震撼啦吧！好，咁我哋嚟試下佢嘅電影先。佢呢個係所有嘅電影都免費睇嘅。哇！真係好似去咗電影院咁喎。只要你坐喺張凳嗰度，就等於去咗電影院喎。坐喺梳化度又得啦，瞓喺張床又得啦，坐飛機都得。坐巴士啊、地鐵啊、火車啊都可以睇到啊。哇！真係好爽啊！戴呢部眼鏡嘅話，你喺邊度都可以追韓劇啊，仲有香港電視劇啊、大陸電視劇啊、美劇啊，所有嘅劇集都係免費睇嘅，因為呢一個係破解版嘅 AI 眼鏡。仲有我哋嘅宅男最鍾意嘅福利啦！哇！你去邊度你都睇到，戴住個眼鏡人哋都唔知道你去睇緊乜嘢，睇嗰啲打碼嘅又好，冇打碼嘅又好，都睇到喎。Listen, I'm the underdog. Everyone just thinks I'm like a ditz, a girl. Spider is based on a pure, lightweight design with no comfortable extras. 插埋個遊戲機上去試下玩下。3.4-liter flat six-boxer engine. 真係好似自己開自己哇！好，咁我哋試玩下先。依家呢副華強北嘅最新 AI 眼鏡呢，連同埋嗰個移動嘅機頂盒，一齊嘅售價係1799，我哋店入邊都係做緊特價嘅。如果有需要嘅話，都可以加我哋嘅微信、WhatsApp 聯繫我哋啦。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